Hello，我係蘿蔔啦。咁而今日我哋會講關於我部 iPad 啦，我已經用咗都大概1年半到左右。其實坦白講，我冇諗過我會咁經常去用我部 iPad 咯，尤其是有咗呢個 Magic Keyboard 之後啦。而我覺得佢都真係算叫改變咗我用我部 iPad 嘅方法咯。我呢部 iPad 咧，我以前都冇話用佢愛嚟做特別多嘢啦，因為我不嬲我都有電腦啦，而我基本上用佢愛嚟做更加多嘢啦，即係嚟睇 YouTube 啊，即係例如剪片啊嗰啲。咁而呢部 iPad 咧，其實佢都好嘅，佢都夠用嘅。咁不過咧，有咗呢部 iPad 之後咧，我真係用佢嘅頻率咧係多過部電腦好幾倍咯。我覺得佢係我喺生命入邊最重要嘅一個工具咯。或者除咗部電話同埋 Apple Watch 之外，咁所以我想同大家講一講關於我喺我部 iPad 入邊用嘅 app 啊，用佢嘅方法啊，我有嘅配件啊。因為我諗翻我依家咧都會用佢愛嚟睇 YouTube 啊，我用佢愛嚟剪輯相片啊，我用佢愛嚟畫畫啊。有咗 Final Cut Pro 喺一部 iPad 之後咧，真係方便咗好多嘅。咁我部 iPad 入邊嘅 app 咧，其實都真係唔係話好多嘅啫，即係基本上只不過係一啲我日常愛嚟應付我所需嘅軟件啦。咁第一版咧就係一啲好基本嘅嘢啦，日曆、相機、設定、照片、YouTube Studio 我嚟睇翻我 YouTube 片嘅狀況啦。總之佢會集合唔同嘅數據俾我去睇翻我目前嘅趨勢啦。跟住仲有就係 Procreate 啦，呢個係一個畫畫嘅 app。我諗翻我而家好似都用咗呢個 app 都4年啦。呢個 app 都絕對提高咗我畫畫嘅興趣啦。我喺上面都畫咗唔同嘅嘢啦。喺呢幾年嚟，呢個咧我記得咧就係前排我同我個表侄女同埋我表姐一齊合作嘅一幅畫啦。呢啲線條係簡約而非常之有呢個嘅風格，係啦，非常之有風格。我都覺得個太陽係我畫㗎啦，絕對係啦，唔講以為係我個表侄女畫㗎啦。跟住右邊咧又係我個表侄女喺我哋去餐廳嗰度畫啦，我哋等緊嘢食，我就俾咗部 iPad 俾佢，佢就幫我畫咗呢幅非常之優雅嘅作品咯。呢個係我自己畫㗎啦，呢個係 Tempura 啦，呢個係我姑姐隻狗啦，而呢個呢，就係傳說中嘅表侄女啦。呢個係一個我哋之前喺酒樓入邊我影嘅相，跟住我就直接畫翻我影過嘅嘢出嚟啦。另外我又可以加唔同嘅圖層啦。最頂嗰個呢，就係我就係呢幅嘢嘅主角佢自己畫落去㗎啦，係啦，因為佢好中意呢支筆啦。總之大家都明啦，呢啲就係基本上我哋嘅著作咯，一係我嘅著作，一係我表姐嘅著作。我諗我嘅代表作咧，應該就係呢幅啦。呢張相係我影嘅，跟住我影完之後我自己畫翻出嚟嘅，好似都用咗幾日時間畫。跟住呢個咧就係我表姐嘅傑作啦。呢個係我表姐佢嘅畫工，我覺得真係相當之令人讚歎。俾咗一幅我影嘅相，跟住佢就自己幫我畫咗呢幅嘢出嚟咯。咁不過佢都開咗一個畫畫嘅 account 嘅，大家想睇嘅話，你都可以喺佢嘅 IG 入邊睇翻啦。同埋漏咗講右手邊一個大嘅 widget， 呢個係會顯示翻唔同嘅嘢啦。即係一來就係顯示翻我唔同嘅裝置嘅電量啦，碌落去咧就係有我嘅螢幕使用時間啦。呢個都真係都好殘酷，所以我有陣時見到之後我都會揭走佢嘅，尤其是當我見到自己用咗5-6個鐘頭 iPad 嘅話。呢個就係我嘅行程表啦，跟住呢個就係我一啲嘅相啦。呢個好似都好耐以前啦。咁不過右邊呢一欄咧，佢係會自動去轉嘅，即係我係唔需要特登咁樣去揭嘅，佢已經會可能間唔中隔一陣，佢就會自己碌去下一版咁樣咯。Photoshop 啦，我嚟去整唔同嘅精細嘅作品啦，其中一啲就係我 YouTube 嘅 thumbnail 啦，仲有一啲係我自己整嘅 sticker 啦。Lightroom 啦，係我嚟做一啲相片嘅剪輯啦。我之前都拍咗一條好簡單、好略嘅教學片，去教大家點樣喺 Lightroom 嗰度剪輯相片。YouTube 啦，唔使問啦。備忘錄咧，我覺得備忘錄係真係一個好好嘅 app 咯。即係其實佢雖然齋聽係一個我嚟 jot notes 嘅 app， 咁不過我的確係用佢嚟做好多唔同嘅嘢咯。我可以喺上面嗰度畫畫啦。呢隻貓嚟嘅。唉，我哋都係當乜嘢都冇發生過啦。Notability 啦，係一個 jot notes 嘅 app。我反而呢排咧，我 download 咗 Good Notes 啦，即係下低尾3嘅嗰個 app 啦。我就少咗用 Notability，因為我覺得 Good Notes 佢入邊嘅功能會齊全啲啦，佢入邊嘅筆嘅種類都會齊全啲啦。你可以開一個新嘅 notebook 啦，所以我整體我都係中意 Good Notes 多啲嘅。咁不過因為我以前都用 Notability 啦，而有陣時我都會想睇翻我以前寫過嘅 notes 啦，所以有陣時都會開翻 Notability 咯。Microsoft Teams 啦，我哋跟進翻我學校嘅另一個即係類似 Google Classroom 啦，有陣時會我嚟喺上面開 online meeting 啦，有陣時會上堂俾一啲教材我哋啊。總而言之，其實就係
Google Classroom 嘅Microsoft 版本咯。POE 啦係一個入邊係有 ChatGPT 嘅一個 app 啦。我係啦，有咩事我都會問 ChatGPT 啦。無論係一啲嘅 topic 嘅建議啊，即係有咩想問嘅，我都會諮詢我哋親愛嘅 ChatGPT 嘅。Final Cut Pro 啦。我之前都拍過一條片，好似拍過2條片啦。我以前係用開 LumaFusion 嘅，咁不過我有咗 Final Cut Pro 之後就直接用佢啦，係真係好方便咯，同埋真係同 Mac 版本嘅 Final Cut Pro 某程度上某啲地方係似嘅。咁不過當然啦，佢入邊都係爭減咗啲功能啦，即係例如你唔可以將一啲 plug-in load 入去部 iPad 入邊，你亦都唔可以將你喺 Mac 上面嘅 project export 翻去你部 iPad 嗰度，跟住再輸出。所以暫時嚟講，因為呢個始終都係第一代嘅software 啦，咁所以我會期待佢未來嘅日子會有多啲 update 咯。咁不過 so far 嚟講咧，因為我部 MacBook 咧真係佢速度真係每況愈下啦，所以我基本上有啲咩咧，我都會直接將我啲素材抌入去部 iPad 度，我做咗一啲簡單嘅基本嘅剪接加 background music， 我就直接將我部 iPad 版本嘅 project 就 export 去我部 Mac 嗰度。跟住呢度就係一啲其他嘅 app 啦，呢度有好多 app 我都冇乜點用咯，我發覺。咁不過我近排就開始玩翻呢個嘅狂野飆車啦，我好似玩咗3日啦，跟住玩咗3日之後就冇玩過啦，因為我發覺自己唔適合玩。我基本上我除咗打 PUBG 之外呢，我真係冇乜 game 係擅長嘅咯。其實我 PUBG 都唔擅長。其實我另一個我想講嘅咧就係呢個嘅 Imaging Edge 嘅 app 啦，佢係一個去連接去我部相機度，跟住我就可以直接將我部相機入邊顯示嘅嘢就撈落去我部 iPad 上面咯，即係我可以直接喺一部 iPad 入邊見到我部相機影緊嘅畫面咯。仲有啲咩想講嘅咧？其實好似都冇啦，仲有 PUBG Mobile 咯。我之前我諗我2020年都拍咗好多 PUBG 片啦，跟住好似今年年頭係咪今年年頭咧？定係唔記得咗啦。總言之，我都整咗幾條 PUBG 片啦。過去嗰幾年入邊，大家想睇翻嘅話，歡迎去懷念翻我哋以前嘅 PUBG 時光啦。因為暫時目測都唔係好翻得轉頭啦。跟住係咯，其實我諗就係咁咯。基本上其他 app 我都冇乜點用過咁滯噶啦。咁係啦，就係咁。咁不過我都想總結翻我用咗呢部 iPad Air M1 一段時間嘅體驗啦。我覺得佢嘅速度係真係非常之夠㗎啦。我覺得即係佢起碼可以剪到片啦。佢打 PUBG 嗰陣時，我可以一度 screen recording，一度打 PUBG 佢都唔會叻啦。尤其是有咗呢個 Magic Keyboard，我特別中意就係佢打字嘅手感啦，係真係非常之唔錯，好治癒個打字個聲。同埋我都好中意佢呢度有一個 USB Type C 嘅頭啦。我有陣時會可能將呢個頭連去相機，或者連去 SD 卡，或者連去無人機。咁而有陣時我部 iPad 又唔夠電喎，咁所以呢個時候我就可以呢度裝我嚟儲存資料。呢邊呢個頭呢，就係我嚟去叉電咯。咁就可以我部 iPad 就變相有2個 USB 頭咯。咁另外其實可能有啲人都會想知應該買 iPad Air 定係 iPad Pro 啦。其實我自己覺得呢，大部分嘅人呢，你買 iPad Air 呢係已經好夠㗎啦。即係 iPad Pro 我諗翻，我應該都有好多自己用唔着嘅功能啦。咁不過我覺得一樣，我可能會想我呢部 iPad 有嘅就係120Hz 嘅 ProMotion 啦，因為部 iPhone 都已經有。咁不過其實我就咁睇呢。呢部 iPad 60Hz 啦，即係我覺得佢速度其實都唔會話好慢啦。我部 iPad 我移動嘅界面都唔會話有好大嘅困擾。咁就係咁啦。唔知大家有冇 iPad 呢？假設你有嘅話，你喺呢部 iPad 最主要都係我嚟做咩嘅呢？因為我發覺其實好多人都會純粹用佢部 iPad 我諗睇 YouTube 啊，我嚟打機啊之類嗰啲。咁不過覺得由呢部 iPad 開始，尤其是有埋 Magic Keyboard，令到我嘅 iPad 嘅體驗係真係多咗好多生產力方面嘅更新咯。我要用慣咗 iPad 咧，我有陣時去翻我部 MacBook 嗰度咧，因為我成日都咁樣篤啊嘛，我已經唔止一次我係想篤我部 MacBook， 跟住我正當想篤落去嗰陣時，我先醒起佢唔係 iPad 咯。唔知大家有冇用一啲特別嘅 app 咧喺呢部 iPad 上面？我呢啲真係都算係好普通啦，不過佢都已經基本已經覆蓋晒我需要做嘅嘢，所以就係咁咯。咁就係咁啦，我哋下次再見啦！記得撳 like， 記得 subscribe， 記得撳鐘仔。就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真係太好啦，實在。